今年年頭，我一個人由香港菲律賓城住咗1個月，無論係生活環境、食物定係遇到嘅人，都令我深深咁樣愛上呢個地方。喺返香港之前，我特別去咗一個好多移居嚟大馬嘅香港人都好中意住嘅地方住咗1晚。咁今集大家就一齊嚟感受一下啦！我一個人住咁大個地方，哇！黐咗線，主人房咁大，哇！原來呢度係真係有海景㗎喎，哇！環迴添啊，環迴海景啊，喂！咁我諗咧，大家咧第一個感想咧就係覺得，哇！真係好大啊，好舒服，無敵海景啊！幾多錢啊？哇！呢個咧喺香港一定要幾多千萬啊！但係呢一度幾百萬有啦，租嘅話1萬蚊有啦。我諗如果大家有睇過香港人移居檳城嘅片咧，其實大家咧都會知道，哇！呢一度嘅屋咧真係喺香港租可能只係可以租到一個300尺嘅單位，但係喺呢一度係閒閒地都1000幾尺。咁但係咧呢一條片我唔係想同大家分享，我話哇，大家快啲移居過嚟檳城啦！我當時嚟咗1日之後咧，我覺得如果我一到埗咧，我就係住喺呢一個區域，我可能今次對檳城嗰個熱愛係冇咁大，未必會令到我真係哇，我好想諗辦法可以移居過嚟，或者點樣可以再喺度住耐啲。我想帶大家一齊去感受下呢一度嘅周邊環境，睇下你睇完之後咧，會唔會同我有一樣嘅感想？好啦，同大家嚟個極速 room tour 啊！呢度咧就係客廳嘅位置啦，你見下飯廳啊，有2個廚房，好似呢度啲人咧係叫咩乾廚房同濕廚房咁樣嘅，跟住咧就有個俾你工作嘅吧台啦。哇！呢度咧你哋留唔留意到一件事？就係咧呢一度真係大到咧唔知放啲咩，居然放咗一張床喺呢一度啊嚇！跟住再落去啦，我哋先睇呢一個嘅主人房。主人房啊，佢有個廁所啦，噔噔噔噔，非常之大。呢度咧就係最大嘅廁所，企缸同埋浴缸。好啦，再過去啦，當然會有第2間房啦。真真，哇！呢度真係大到咧〜每拎漏一樣嘢咧，都要行好遠先可以拎得翻。呢一度咧一出去咧就係有一間 International School， 跟住呢度全部都係樓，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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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樓。高尚住宅區，過馬路都係亂過嘅，要冇斑馬線㗎。好啦，咁咧嚟到呢一個咧就係比較大嘅一個商場啦，叫做 Stratquay。咁呢一邊咧就係有一個超市嘅。第一陣咧諗住去買啲料啊，煲湯。好想飲湯啊！咁我哋一齊穿過去睇下，穿過呢一度係啲乜嘢嚟嘅咧？好啦，第一下嘅感覺咧，係咪覺得呢度超級似香港嘅黃金海岸，又或者係淺水灣嗰啲地方咧？呢一度咧其實都係佢哋啲郵輪停泊嘅地方嚟嘅。不過我第一次嚟咧，我係差唔多嚟咗呢度2-3個禮拜，即係我住咗 Georgetown 2-3個禮拜，我先嚟，我就覺得哇，原來同一個地方係會有完全唔同嘅環境㗎。而佢兩旁嘅所有餐廳咧，都係嗰啲Mexican restaurant 啊、酒吧啊、嗰一類嘅嘢啦。跟住鏡頭一轉咧，呢一度有一個沿住海邊嘅即係公園啊，好勁似啊，荃灣海濱公園啊、將軍澳海濱公園嘅感覺啊！而且咧一路上咧，你見到好多都係外國人。我嗰陣咧就喺度諗，呢度應該都好多香港人係住喺呢一度。跟住咧我就撞到有香港嘅朋友仔啊，好搞笑㗎！嚟到呢度咧，跟住每一個撞到嘅香港人咧，都會同我講話：黑仔咪住喺嗰度咯。好似成個檳城嘅人咧都知道黑仔住喺邊度咁樣。次次嚟呢度咧，呢間都特別多人嘅，過嚟飲杯嘢啦，飲杯嘢就翻屋企啦。One? No, you remember? Yeah. Wow, how can you remember?
Have a look. Okay, thank you. Can I get passion fruit? Is it promotion or this one? Just one. 哇！我都幾驚訝，佢居然會記得我，因為我真係上次一條友啊戇居居咁樣坐喺度，分享下呢一度咧飲杯嘢啊幾多錢啦嚇？呢一杯我啱啱嗌嘅 Mojito 就係40 ringgit 40溝，即係咧70-80蚊，係同香港一模一樣嘅價錢嘅。咁我上次咧仲一個人咧自己拍咗一個 pizza 咧就都係40幾溝左右咯，最平 Margarita 36溝，即係70蚊60-70蚊左右。好啦，翻香港在即，我哋適應翻香港嘅物價先。好啦，我哋 cheers 啦！多謝各位團友，多謝多謝各位支持，我哋 cheers！好啦，因為咧頭先嗰個商場咧冇得買豬肉啊，因為你知啊non halal噶嘛，咁所以咧我就過咗隔離呢一個嘅大商場，哇，真係超級大！睇下買唔買到啲豬骨煲湯先。我頭先以為咁樣一個呢啲要30幾溝，原來唔係咁樣一包9溝幾，哇！啲血水煲湯豬骨都係呢度20蚊雞。哇！呢隻米8溝一包，即係10幾蚊一包。呢個五公斤嘅米喎。哦，咁當然啦，亦都係有貴嘅啦。呢個就100溝啊，即係100蚊啊，53溝。嗱呢度咧好興食呢個撈起啊，香港都有嘅撈起。佢可以咁樣一 pack 買喎，33溝。但係佢係咁樣呢啲包裝嘅，咁啊冇咁新鮮嗰啲嘢食。啲香甜粟米4溝2條。好，繼續睇落去之前，先多謝今一集嘅贊助商 NordVPN。VPN 大家成日都聽㗎啦，但係又有幾多人了解佢對而家我哋呢啲都市人係有幾咁重要呢？我哋而家每日都離唔開上網㗎啦，有時咧就會喺電話度收到朋友 send 嚟嘅一啲奇奇怪怪嘅 file 啦，又或者係旅行嘅時候，我哋去到一啲餐廳啊、cafe 啊，第一時間就係連佢哋嘅公共 WiFi。咁其實好多喺電話上面嘅動作咧，都係俾網絡罪犯有機可乘噶。咁 NordVPN 咧就好似保護你線上安全嘅一個戰士，例如佢會掃描你喺網上面 download 落嚟嘅 file 啦，移除一啲惡意嘅軟體，又或者你新 download 嘅 app 咧，佢又會幫你偵測，睇下佢有冇風險。咁咧你就唔使喺電話啊、iPad 啊，又或者係電腦上面嘅每一個動作咧，都步步為營啦。咁除咗呢一啲防護嘅功能之外咧 ，NordVPN 仲可以幫你突破地域嘅限制，解鎖全球嘅串流影片。例如，如果你真係移居咗去馬來西亞，但係好想睇一啲香港嘅電視節目，明明你身邊嘅香港朋友都討論緊睇緊㗎啦，但係偏偏咧你就睇唔到，好有可能咧就係你身處嘅嗰個國家咧，其實係睇唔到呢個節目嘅。咁呢個時候咧 ，VPN 就可以幫你瞬間轉移翻香港。咁咧你就想睇邊度嘅節目咧都冇問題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直接用我 InfoBox 嘅連結登記，會送多你額外1個月嘅服務，而且佢哋有30日嘅免費退款保證。咁啊，總之咧，你哋就唔使驚後悔啦。各位早晨，好啦，喺度住咗一晚啦。咁其實呢一度咧係一個 service apartment 嚟嘅，咁咧我租咧就喺 Airbnb 租咧就要400幾蚊一晚啦，因為咁啱臨近 weekend 啊。咁啊，我 check 過咧，如果係平日可能星期1、2嗰啲咧，200幾蚊都可以租到呢一個單位嘅。咁啊，所以如果咧大家真係可能想話體驗下喺檳城呢一度住1個禮拜係點樣樣嘅咧，其實你除翻勻可能30、20即係2000幾蚊咧，你可以喺呢度住到1個禮拜㗎啦。
即係相等於咧，我喺市中心嗰度住呢個 Eastern and Oriental Hotel 一晚，佢都係要2000幾蚊啊嚇。咁但係咧，你可以體驗到連續7日喎，7日感受成個呢個咁大嘅地方，同埋周邊嘅社區都可以慢慢俾你哋感受。其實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嘅 Open Kitchen。我發現喺一個哇咁大嘅地方咧，喺度煮嘢食咧，原來真係幾舒服噶喎。咁但係呢一個咁大嘅地方咧，對於我一個人嚟講咧，有一啲位係真係冇用過。呢一間房啦，呢一個位啦，呢個床位啦，sofa 我都係啱啱嚟嘅時候有用過。我覺得一個人住咧真係唔使住咁大嘅地方啊，即係咧太大咧，你住的是寂寞啊。咁啊，廚房呢一度咧，佢有個2個門開嘅大雪櫃啦、焗爐啦、微波爐啦，跟住呢一度咧就係煮食嘅地方啦。呢個我都係好後期我先發現原來呢一度咧仲有一間房，佢咧就係一個咁大嘅洗衣房啊！洗衣房啊，飲埋琴日啲湯做早餐，跟住咧我哋一齊翻去我喺呢一度本身嘅屋企，我再同大家慢慢講啊，因為咧就嚟要 check out 啦喂。琴日煲一煲咁樣嘅湯咧，呢一度應該買料買咗港幣50蚊左右啦。平時咧香港煲湯係閒閒地都1嚿水啊。呢2袋啊，琴日我由屋企拎過嚟，但係都覺得食唔完啦，都係要帶翻去食。但係咧呢一個嘅大樹菠蘿咧就唔好帶，喺度食埋先走。呢個係我琴日喺Nottis 超市嗰度買嘅。琴日咧喺超市度有遇到位香港觀眾啦，好開心啊！我發現咧，我每一次嚟遇到嘅香港觀眾咧，佢哋都俾我一種感覺咧，就係佢哋好似咧成個人發光咁樣噶，係真係咧容光煥發啦，好開心啦！我記得我上年咧有嚟檳城拍過一條片，就係話呢一度聽講係最適合退休嘅地方之一喎，咁我就嚟感受下。咁但係其實嗰陣咧，我真係感受個3日2夜，同埋仲要唔係住喺呢一個地方咧，我係唔係感受到啲乜嘢嘅？但係今次我嚟住1個月。再嚟咗呢一個 area 嗰度住咧，我覺得真係如果係講退休嚟講咧，呢一度真係非常之合適。咁當然啦，我唔係一個退休人士啦，我未必話真係好感受到佢哋需要嘅嘢。但係我覺得喺嚟到呢一度唔講你屋企嘅環境啦，先講出邊咧，其實係真係好適合我哋香港人居住，無論係食嘅嘢又好啦，你想食啲平平地㗎嘛，一餐又得，又或者你間唔時咧想食翻啲平時喺香港食嘅嗰啲可能日本嘢啊，食個西餐啊，又有得俾你揀。最緊要咧就係語言又好容易溝通到啦，因為檳城咧其實都好多華人，你講廣東話或者華語都可以。聽講呢度好多嘅屋企咧都係講緊1000尺起跳，咁而且1000尺可能係幾千蚊嘅租金。買我唔識啊，買我唔識啊，好似話香港人買嘅話又會貴啲。咁但係我代入我嘅父母嚟講啦，咁如果佢哋退咗休，我可以安排到佢哋住一個咁舒服嘅地方，即係一日咧咁樣曬日光浴，咁得閒又可能落去下邊買下餸。其實我覺得退休生活都唔求話日日有好多好方便嘅配套啊，或者有好多嘢玩啊，附近要有戲院啊，剩啊，其實真係悠悠閒閒喺屋企去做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可能有人中意寫書法咁，又或者係中意睇 YouTube。其實呢度咧真係提供咗一個可以好放鬆心情嘅環境咯。我覺得好多時候香港人嚟到呢度咧會咁開心咁舒服，我覺得係其實都未必話淨係個居住環境大咗咁簡單嘅，而係真係跳出咗另一個世界。哇！佢覺得原來生活係可以有咁樣嘅模式嘅，好似琴日去海邊散步咁啦。其實呢一個休閒嘅畫面喺香港都係會有，但係反而嚟到呢度呢，就係有一個俾你真係可以享受呢一個休閒環境嘅心態。所以喺度咧，我都好想請教下一啲移居馬來西亞嘅香港人，即係除咗退休之外啦，如果你哋仲係有返緊工嘅，其實你哋返啲咩工？我真係好想了解下。我諗好多人都想知啊。如果你唔介意分享嘅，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啊。好啦，咁我代入完退休人士啊，咁對於我嚟講，即係我一條友嚟到檳城嘅話，我又覺得呢一個地方適唔適合我呢？返屋企講 check out 啊，過咗17分鐘啦已經。
啊，其實呢一度仲有游泳池啊、gym 房啊，即係兒童遊樂場啊都有齊嘅。好啦，翻嚟自己個屋企啦。其實咧都已經隔咗幾日啦。咁今次就係我第2次去Strathclyde 呢一個地方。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咧，我係感受好深嘅。我一去到嘅時候，哇！點解好似完全同我過往2個禮拜感受嘅檳城完全係2回事嚟喎！我一下子咧好似翻咗香港咁。咁嗰日咧，我沿住個海邊行啦，覺得哇真係好舒服啊，好寫意。咁怪唔知香港人會上嚟住呢一度啦。跟住就再去咗嗰間巴嗰度飲嘢。咁啊又係自己咁樣坐喺度望住身邊嘅嗰啲好多都係外國人喺度飲嘢。嗰個侍應咧就好有禮貌咁樣去 serve 你，即係各樣嘢好似突然間覺得哇好一種點講啊高尚嘅享受嘅感覺。但係當晚咧，我搭 Grab 翻屋企嘅時候咧，我一直喺度諗點解好似咁舒服，但係我冇咗我過去嗰2種好中意檳城呢個地方嘅感覺咧。跟住我就發現原來過去嘅嗰幾個鐘啦，我係接近冇人同我講過嘢。可能我去巴嘅時候嘅侍應咧，佢會好有禮貌咁樣招呼你，好有禮貌咁啊，你跌咗嘢執翻俾你，同你講拜拜。但係同我平時我住喺 Georgetown 呢度，我去譬如早市啊，去啲餐廳啊，大家咧都會好似明明唔識你，但係都會同你傾偈。咁嗰下咧，我就覺得啊，如果我真係要住嚟檳城嘅話，其實我都好矛盾。到底我係要換一個更加好嘅環境就住咗去嗰個位置啊，定係我係真係好中意呢度嘅人情味，我就住喺呢一個區呢？而家差唔多個時間呢，又到咗念經嘅時候咯，所以生活。經過咗去呢2個地方體驗咧，我發現原來真係要揾啱自己嘅世界咧係好緊要啊！因為我記得有一次咧，我一落街咧見到對面有個女人咧就應該流鼻水啊，塞住個紙巾喺個鼻度啦。跟住行前2步咧就見到個阿叔咧就唔着衫咁去周圍走，即係好熱嗰種唔着衫，唔係嗰啲裸體嗰隻啊。跟住我望一望自己着住對拖鞋喺度生活咗成個月啦，我就覺得啊，其實呢一切就好似俾我做翻原本即係唔需要介意人哋目光點樣去睇嘅嗰個我。我嗰陣咧去咗個巴度飲嘢，跟住我就俾咗一杯嘢我，跟住咧上面有條草好似係咪 rosemary 啊？嗰個 waiter 咧就點着佢，跟住燒着咗嗰條草。因為我飲嘅時候咧，我就好驚啊，佢會唔會掂到我個鼻，跟住燒到我辣親我個鼻咧？又或者其實嗰條草係咪有啲咩功效？側邊嘅人會望住我喺度笑，我唔知點樣去面對呢一條草咧？原來呢一個好驚做錯嘢，然後俾人覺得好失禮嘅我咧，就係長期喺香港嘅時候有嘅感受咯。大家都知道咧，檳城係一個世界文化遺產啦。咁啊，可能你哋認知嘅咧就係呢度保存咗好多一啲舊有嘅建築，但係經過呢1個月嚟咧，我係覺得除咗保留咗建築之外咧，其實佢係真係保留晒呢一個地方嘅人情味。真係隨住社會嘅發展咧，先係會令到人嘅關係越嚟越遠。好似我今次嚟咧，大家聽到我係嚟自香港咧，佢哋都話香港嘅人好急、好快、好趕。去茶餐廳落單咧係唔可以諗太耐咁樣，諗太耐咧佢就話你諗下先啦，我行開啦咁樣。咁但係我都會同佢講，我話其實真係唔怪得香港人嘅，因為我哋真係咁樣俾人訓練，即係由細個環境就係咁樣去訓練我哋，一定要係好快。呢樣嘢係有利，亦都有弊。咁所以咧，去到最後啊，首尾呼應翻我當時第一條片咧，我話你問我會唔會過嚟呢一度移民咧，我都係嗰句啦。嫁人嘅話咧，我真係唔使考慮噶啦。但係咧，香港始終都係我嘅屋企，我嘅屋企人朋友都係喺嗰度。好啦，咁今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我好少會講呢一句嘢，所以唔係好習慣。咁咧，你就可以知道我出新片噶啦。咁啊，我哋就下條片再見，拜拜。